2年班嘅同學仔，而家我哋咧就做美滿幸福燈籠。咁你哋手頭上咧就應該有雙面膠紙啦、利是封啦。利是封咧，呢有一包係有6個嘅，有一條流蘇啦，一條繩。咁首先我哋攞起2個利是封先，打個十字咁樣擺，一個底一個面，咁擺喺中間啦，盡量擺到最中間啦。如果歪咗都唔係話太大問題嘅。咁首先將底個信封依住面嗰個信封條邊界咁樣摺一摺，兩邊都摺一摺，摺一摺，要用力少少，因為信封有啲厚嘅。跟住吊住個信封，底面吊住個信封，又係咁樣摺一摺。邊邊面邊邊底咧唔係咁重要嘅，因為之後我哋做嗰時可以調節。跟住摺咗2個啦，再摺2個。底面唔緊要㗎，我哋之後可以調節㗎。總之最緊要就係有條摺痕嘅啫。好，6個信封都摺晒。咁首先我哋又攞其中2個出嚟啦。嗰啲個福字咧就向面嘅，福字向面。咁啊，攞一個出嚟先就夠啦。然之後福字向面，咁然之後咧就黏嗰個雙面膠紙，沿住頭先條摺痕嘅上邊嚟摺，黏住摺痕上面嚟黏。咁黏嗰時咧，我哋都要用力壓一壓佢，等佢黐得緊啲。就搣咗個膠紙啦。咁個膠紙咧就係要呢一個部分，然之後呢個攞一個信封出嚟，咁樣黏住佢。咁而家已經係去到呢一步㗎咯喎，所以我哋要撳下佢㗎，如果咪黐得唔夠實嘅。咁然之後我哋用到呢個流蘇啦，呢個流蘇嗰條繩圈嗰條
個流蘇嘅頭圈嗰條繩落去，咁樣搭喺嗰個利是封嗰度。咁我哋咧都要用個雙面膠紙嚟到固定佢嘅。但係雙面膠紙我哋用一面就夠啦。嗱，譬如呢，而家你見我咧呢度係黐得唔實喎，冧咗喎，咁我哋就用多一條雙面膠紙啦，增加佢穩固啦。咁而家喺呢個下面個角落嗰度啦，個流蘇。咁呢嗰條繩咧，打個結先，就搭上嚟斜角嗰度嗰個角嗰度，又係用膠紙穩住佢，唔好俾佢走嚟走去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就用到第三個順豐啦。第三個順豐咧就冚上去面，因為原本咧第一個順豐咧已經係有雙面膠紙嘅啦。咁我哋冚上去個面咧就可以黐落去個雙面膠紙嗰度。好啦。然之後再攞第啲唔實喎，都係唔實喎。咁我哋如果都係唔實咧，我哋喺呢度加個雙面膠紙。好，我哋係利用膠紙啦，令到黐實佢啦。
咁搣咗雙面膠紙之後咧，就覆蓋第四個利是封上去。咁覆咗上去，嗱呢度如果唔實咧，我哋一味加膠紙，因為個利是封都厚嘅，所以都好難黐。嗱，而家咧一個四正方形咧，立體正方形出咗嚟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會睇到呢度靚㗎啦，完美㗎啦，完美㗎啦。但係呢度有啲唔完美喎。咁點咧？咁我哋呢度有兩個利是封。如果同學有鉸剪嘅話咧，一陣呢度黐咗就實㗎啦，就可以剪，根據頭先接嗰條接痕咧，剪咗佢出嚟。如果冇鉸剪嘅話咧，我哋就壓條線出嚟，搣都得嘅，不過冇咁靚啫。你側邊個位咧就都係唔好搣啦，有鉸剪就剪，如果冇鉸剪咧就算啦，成塊啦。咁我哋用有字嗰邊啦，有福字嗰度反轉去，四面都黏晒雙面膠紙。四面一連晒雙面膠紙，咁咧就搣咗膠紙面後嗰針。嗱，呢度咪見到又彈開咗嘅，唔實嘅。咁我哋黏咗呢塊上去咧，就會好好多啦。咁樣食呢個黏咗呢個上去就唔會彈開嚟嘅啦。咁另外第六個利是封，我哋剪咗出嚟嗰部分咧，又係咁樣啦，四面黏雙面膠紙啦。咁又係黏落去，係流水。
跳上去，咁啊壓一壓啦。咁咧連咗頭尾兩塊咧，成個燈籠咧就比穩固好多噶啦，完成啦。如果同學咧都係覺得咧佢黐得唔夠穩陣咧，可以補一補嘅，用個釘書機。咁就唔甩啦，個釘書機釘住佢。